話頭先去完啟德嗰邊紅字苑，跟住翻嚟屯門，又打風又大雨，然後呢就遇到嗰個哥哥，佢遮埋我過嚟，喺地鐵站嗰邊一直咁遮埋過嚟。所以呢，我覺得呢個社會其實都係好人佔嘅比例比較多。其實真係好多謝好感恩頭先我哥哥喺咁遠個地鐵站遮我過嚟，佢自己都有一邊都已經濕咗，多謝。咁都係講翻嗰句，酒香不怕巷子深，個時代已經過去啦。我哋喺屯門有自己嘅門店，喺大陸有自己嘅工廠，我哋係做呢隻實木板，呢隻防潮防霉，就算有屋企有老人家小朋友都唔使驚，呢隻板係最高級別 ENF 嘅實木嚟嘅。咁我哋係源頭工廠，包量尺、包出圖、包送貨、包安裝。有需要了解全屋家私裝修一條龍嘅，可以先關注我拎姐。